係啦，咁今日咧嚟到香港嘅筲箕灣嘅香島1200尺實用面積嘅單位啦。咁咧業主咧就係美國退休嘅人士，咁啊翻嚟香港定居㗎啦。咁今日帶下大家去參觀一下佢嘅裝修啦，佢嘅工程，佢嘅設計係點啦。係啦，咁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工作台啦，原先咧係一個房嚟嘅，咁我哋將埲牆拆咗去，然後做咗一個工作台，方便咧客人咧可能夜晚啊或者早上咧有時 home office 嘅時候咧都可以喺度做一啲文書啊簡單嘅工作咁樣啦。咁而書台啦，書台大概咧我哋係有6尺嘅長度嘅，咁亦都係啦，我哋用咗一個弧形嘅設計線條，簡單嘅木紋顏色。去配搭一個雲石嘅效果嘅台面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客房啦。咁客人咧就唔需要話好多嘅設計啊，或者係一啲 design 方面嘅嘢嘅。咁啊，客人咧就將原先嘅床啦放咗喺呢度位置，咁啊唔會阻到呢個嘅景色啦。咁而喺呢度咧，成幅牆咧就做咗一個上頂嘅衣櫃嘅喎，同埋就係加咗一啲石紋，咁啊令到咧空間同埋一個設計上面咧有個視覺上嘅效果啦。係啦，咁主人房啦，見到係3邊落床啦，同埋咧後邊咧係有條燈帶喺度嘅。咁啊係夜晚咧就唔使一定話可能成日開嘅主燈啦，同埋就可能令到個氣氛啦、房間嘅氣氛嘅氛圍啦係浪漫啲啦，同埋溫馨啲。咁主人房一收納櫃咧，真係用咗好特別嘅物料喎。咁咧大家如果認真啲望咧，其實佢由上到下咧，其實一個係弧位嘅設計啦，同埋加上一個仿皮仿石嘅物料壓上去嘅喎，同埋摸落去係順嘅。因為如果一般咧出邊咧做唔到咁有手工嘅效果咧，其實摸落去係會啦，唔順啊，或者係唔平啊，就會凹凹凸凸啦，咁啊顯出嚟成個效果都唔靚，或者係就咁啊嘥咗啲預算噶啦。咁同樣咧，第2間主人房嘅衣櫃設計都係用咗個弧形仿石仿皮嘅面料，去做出一個簡潔簡單嘅設計效果嘅。係啦，咁主人房呢邊咧，原身衣櫃呢度其實係一幅舊牆嚟嘅。咁我哋舊牆咧就褪咗出去廳少少，大概27寸嘅位置，咁啊令到咧整個空間咧都係有一個更加開揚啦，同埋更加實用嘅位置喺度噶啦。裏邊嘅舊牆咧褪咗出嚟27寸之後咧，我哋做一幅 panel 啦，同埋做一對暗門嘅。